喂，哇！啊，咩叫佛山獅啊？有細有馬噶嘛？睇唔睇到啊？睇住喎。哇！真係犀利，好犀利咩？試下，我唔知啊，都摸下啫。即係剛才問咁多樣嘢咧，就已經講出嚟俾你聽㗎啦。馬步啦，氣嚟咧，轉一陣間先嚇。慢慢，少玩。咪都好犀利。嗱，裏邊有好多樣嘢㗎嘛。俾落嚟，有條繩啊。唔粗嘅眼嘅，即係等於冇禮貌。佢就係咁啦。即係冇禮貌嘅。係啦，即係表示。好啦，越鬆。又唔得，又唔得，又打，要打嘅。係啦，咁見到四下路派咁點樣咧？有馬步啦。唔知呢啲 OK 食下嘛？佢又唔敢狗係只係狗喎，呢個好生猛嘅動物咯。咁啊同埋咧，我覺得你啲動作如果有禮貌，可以慢啲嘅，係嘛？係咪有？冇錯啦，起路嗰度係唔同啊。起嘅意思就話，起先咁樣，起先啊，開心啊，路啦，係嘛？路咧，如果路就係話一坐翻落嚟。開人，我跟住落法。如果落咧，要範圍大啲嘅，因為咧個馬步啊，